阿嬌、鐘欣彤今日出席活動。傳聞黃蓉批評靚模謝子慧，話而家嘅90後咁恐怖，你又覺得而家嘅90後恐唔恐怖呢？我唔識黃蓉，我唔回應啦呢啲嘢，係啦。每個階段嘅人都有嗰個年齡嘅做法嘅。咁我細個嘅時候都係會係大家會覺得啊死靚妹啊靚妹仔啊咁樣噶啦。咁而家咁只不過你大個咗，比其他人大個咗啲啲啫，係啊，咁都唔需要批評。泳兒同鐘舒漫都有出席呢個活動。泳兒早前被影到同一位髮型師拍緊拖，開始咗幾耐啊？我啱啱開始啫，幾個月咯。其實都有啲 surprise， 大家嗰日影到㗎，即係有啲 surprise， 即係我係一個朋友 send 張相俾我，即係大家影到我哋去睇戲嘅。公司俾唔俾你拍拖呢？都似 OK 嘅，佢都叫我即係大方承認咯，係啦。咁同埋我都覺得好慶幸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個年代嘅 fans 啊，所有人都其實對偶像去拍拖其實都未接受嘅。咁呢一期都好多嘅朋友同埋 fans 都有好多嘅祝福啦，都多謝佢哋嘅。鐘舒漫表示之前已經有估泳兒係唔係拍緊拖啦。你有時你喺度狂打 message 啊，跟住你好似好趕住去唔知邊度啊咁樣。我心諗，咦約咗朋友其實可以唔使咁激動啫，朋友啫嘛，好緊張。咁我又唔敢問你，我諗住你自己講啦。咁啊，既然你咁公開嘅時候，咁啊恭喜你。